因為之前咧我侄仔叫我睇套卡通片《名偵探柯南》，咁突然見到鹹館嘅地方啦，跟住突然之間就係咁流眼淚，跟住就諗翻起好多關於北海道一啲依咁多年嘅一啲自己嘅好多感覺，每逢一觸碰到北海道或者一啲小樽啊、札幌呢啲地方咧，就好多感覺走出嚟。咁所以今次就決定咗拆解自己點解會有一個反應出嚟。大家好，我係阿 Jean。咁啊，其實北海道咧係對於我嚟講，我係20年前咁啊。因為北海道係我第一次真係自己一個人去旅行嘅第一個地方。咁由嗰陣時開始，去完嗰次之後咧，我就唔敢再去北海道呢個地方。每次即使鹹館係我好想去嘅地方啦，但係嗰時我就去咗札幌啊、小樽同埋定山溪。咁因為嗰時仲係好多年前，我仲係自己睇書嗰啲，自己揾地方啊、睇書啊、睇地圖嗰啲。咁我而家唔方便啦，有 Google Map 啊，有租車，有 GPS 好方便。咁啊，所以今次特登去就係真係要面對翻自己點解會提及到北海道嘅地方，就會係咁流眼淚咯。係我依一兩個月，呢幾個月都所謂嘅身心靈就有個共時性，係咁走出嚟 remind 我，同埋我嘅身體都有相對有呢個反應。咁所以今次就去拆解自己一啲真係面對咗自己嘅內心小孩，同埋同自己內心小孩和解，同埋好好地擁抱返20年前嘅自己。20年啦，20年後再嚟到北海道。20年前，我第一次自己一個去旅行，就係嚟咗北海道。真係好多陰影。20年前嗰時都係啲感情問題啦，跟住自己好想去北海道，就終於的起心肝自己嚟。但係我一嚟到北海道嘅時候，第一晚都係2萬個，好想即刻買機票返香港。我完全捱唔到嗰種好似好孤獨啊、好寂寞啊。我嗰晚自己一個周圍行，但係好想不斷好想買機票。但係20年前其實冇咁容易就可以買到張機票。跟住我就同我20年前邊有咁任性啊？咪話買機票就買機票走嗰啲，即係冇呢個財力。跟住就逼自己留低咗。但係嗰晚好記得嘅，捱咗個好痛苦嘅一晚。但係到第二日朝頭早咧，我記得係呢度當年嘅北海道嘅初雪。我朝頭早一起身開個窗，佢真係落飄雪俾我。跟住嗰日都係我生日嚟，我都自己坐一架火車走咗嚟小樽，繼續同啲飄雪一齊度過咗一日。喺呢度小樽周圍行，
嗰時冇呢度咁，嗰呢度荒蕪好多，而家多咗好多。但係我嚟到呢度就真係好想喊，我唔知點解。所以點解我會嚟咗北海道，就係因為我喺香港見咗好幾次呢個共時性，睇起北海道呢個地方，我就忍唔住係咁喊。我諗我20年前真係冇好好對待自己，或者有經歷過，就係而家係時候可以再面對返20年前嘅自己，因為嗰件事之後，我一直都對北海道呢個地方就一直都好卻步。係咁，即使真係好少再望，再睇北海道機票都冇。去晒日本嘅好多地方，香港人都會係咁做，但係唯獨是北海道，我就好似已經唔敢再去，唔敢再掂，唔敢再踏足呢個地方。我冇諗過拆解內心就係都好正常，即係我哋年輕時好多時候都唔識得，其實真係唔識得自己點樣面對自己嘅情緒，點樣好好對待自己。依家就原來20年後都係發覺好多嘢要拆解。所以我今日到北海道之後，第一站就嚟咗小樽。我應該仲有好多嘢要紓解返自己嘅情緒。我喺呢度繼續行先。20年前嘅呢度真係冇咁多建築物，依家都唔同晒，冇以前嗰種感覺啦。而家喺北海道太容易嚟咯，以前係要睇書，以前睇旅遊書，真係要自己摸索啊，自己探索啊，行好多路喎，冇咁多車可以到達北海道，一切都唔同啦。20年後嘅今日，我嘅感覺係原來係要嚟陪返20年前嘅自己。我頭先行過，有時就覺得我終於明咩叫內心小孩，有啲嘢好深層嘅傷害係真係需要去拆解，或者係即係慢慢梳理翻，慢慢面對翻去，再消化呢件事係需要。20年前呢度又係一啲好舊嘅建築物，而家裏邊都唔同晒。嗰陣時我仲記得要喺呢度追巴士，嗰陣時總係要等好耐先有一班嘅啲shuttle嘅巴士，因為靠行到每一個站都係幾遠，同埋嗰陣時係冬天落雪。而家唔同晒啦，一切都。20年前
我唔知點講。我頭先真係一度行一行，覺得係感覺到20年前嘅自己，仲記得嗰時點樣自己揸住部有菲林嘅相機，自己自拍，影得嗰幾張相，自己一個過生日，自己一個留咗喺度。我而家講下都心痛。好明顯我嚟呢度係好似要陪返20年前，因為真係感覺到當其時嘅自己嚟到呢度就感覺到我真係忘記咗20年前自己點樣傷害過自己。
정면만 나오게. 조금만 나오게. 정면도 이 모양 있죠. 응. 편하게 나와 여기? Đồ điện không? Tại con nhà bộ đồ điện. Bộ dưỡng con đi tù vậy nhầm. Em rồi. 이거 턱살이 장난 아니야. 오. 아 이거 머리 이상한데? 턱살이 너무 많은데? 아 괜찮아. 살 좀 줄이면 괜찮아. 오빠 이렇게 엄마 찍어줄까? 네. 정면. 찍어 이쁘게. 머리 잘 안 보여?